啦河公園更新咗新場景啊！佢多咗有個彈弓可以彈嘅，同埋呢個位多咗啲高牆咯。等我整暈養金先，但我係唔會驚佢㗎。我電又生咗粒菇啊！呢度要隊友嚟救，我要快啲引走佢啊！唔好同佢死埋一齊。死啦！我唔識搞女黃蜂㗎。哇！佢可以返轉頭。